一們，歡迎嚟到人生遊樂無限公司賓尼嘅頻道啊！今次有旅遊達人推介咗一個38蚊惠州一天遊，唔購物唔加油，哇平成咁，38蚊玩一日，坐咩車㗎？有咩玩啊？食得好唔好㗎？有冇伏㗎？相信大家都好好奇啊！就等我同朋友一行3人一齊去破解呢一個38蚊嘅迷思啦！行程包括惠州西湖蘇堤、梅菜一條街、合江樓同埋水東街，最後仲會去埋海天堂博覽館。有興趣就跟我一齊出發啦！去片！今次集合時間都幾理想啊！8點半深圳灣口岸，9點半羅湖口岸，我哋就梗係揀羅湖口岸啦。9點20分去到，領隊已經攞住8大旅遊嘅15號旗等緊我哋啦。9點45分，旅遊巴上齊人，開車咯！呢團一共30人，有一個臨時缺席，最後29人成團。架旅遊巴呢係37座嘅，坐得都幾舒適。中途停咗一個服務站俾大家去下洗手間，車上仲每人派咗一支蒸餾水。坐咗大概個半鐘頭車，大概11點半啦，就去到行程嘅第一站。左手邊呢就係我哋今日嘅山水主角惠州西湖，右手邊呢就係本地人買餸掃貨嘅寶地橋西市場，俗稱梅菜街咯。我哋就先行梅菜街，一入街口就已經見到好多地道小食啦，仲有好多小食檔都好吸引。不過旅行團係包餐嘅，我哋留返下次先試啦。再行入去呢，就係惠州明星特產梅菜，仲有藥材同埋煲湯料。你哋估呢啲係乜嘢？係檳榔果啊！咦，好多貓貓喎，毛色都好靚啊！唔通係附近嘅店長？行完買完，我哋就去返頭先落車嘅左手邊行惠州西湖啦。明明杭州有個西湖，點解惠州又有個西湖㗎？原來都係因為蘇東坡咯。當年蘇先生被貶到惠州，佢好鍾意呢度啊，仲話日啖荔枝三百顆，不辭長作嶺南人。仲喺寫詩嘅時候，將本來嘅豐湖寫做西湖，於是呢度就變咗惠州西湖啦。佢仲順手搞埋水利修堤岸，令到惠州嘅西湖更加添上文藝氣質。行上蘇堤，前視同1000年前嘅大文豪隔空漫步啊！喺蘇堤中間，抬頭望上去係四周塔。杭州西湖有雷峰塔，惠州西湖都有四周塔，唐朝已經有㗎喇，又幾端莊古雅喎。過咗蘇堤就係九曲橋。惠州西湖好大，行唔晒㗎，行到12點40分，我哋就去食飯咯。大家係咪好心急想知道38蚊可以有咩食啊？我都有啲驚驚啊！10零分鐘車程就嚟到樂昌海鮮酒家，咦，門面都唔錯喎！哈，我哋仲坐主家席添啊！上菜啦，客家風味。首先嚟個茶樹菇排骨湯，好香好清甜嘅菇味啊！跟住係東江鹽焗雞，佢有做運動啊，啲肌肉都幾結實。梅菜扣肉呢，不過係客家招牌菜，無論係梅菜定係扣肉都好受歡迎，大家都搶住食。仲有客家釀豆腐煲、清蒸鯇魚、清蒸水蛋、長豆角炒五花肉、茄子煲、白灼青菜，全部都唔錯㗎。最後仲有水果清下口腔添，呢一餐都唔失禮噃。食完飯2點10分就出發去下一站，只係12分鐘車程啫，就見到宏偉嘅合江樓啦。喺宋朝嘅時候，合江樓係衙門嚟㗎。當年蘇東坡被貶去惠州，第一晚就住喺呢度㗎啦，仲寫咗首詩：海山葱籠氣皆栽，二江合處豬流開。即係話，哇，呢度山清水秀，空氣好。兩江交匯嘅地方就有座紅樓添。本來嘅合江樓喺民初嘅時候，因為戰亂同埋歷史嘅原因，俾人哋破壞清拆到渣都冇啦。嗰度地方亦都俾人哋起咗新嘅建築物。我哋而家見到嘅合江樓係2006年另外擇地重建嘅，採用清代官式風格，紅柱青苔，彩畫斗拱涼房，係惠州嘅地標之一。等我哋入去探索下先。地下呢係美術館，中意藝術嘅朋友可以慢慢睇。
2樓至到7樓呢，而家升級改造中，唔俾入喎。重頭戲就喺8樓啦，一搭 lift 上到去，你就知道咩叫做一覽群山小，360度惠州全景盡現眼前，寬闊嘅江景令人睇得好舒服啊！俯瞰橋西老城嘅舊貌，矮矮舊舊嘅房屋同而家高樓大廈襯埋一齊，有一種新舊時光交錯嘅感覺啊！8樓都有荷花田，影相又幾靚噃。從合江樓出嚟就去旁邊嘅水東街行下啦。呢條街都係宋朝就有噶啦，明清時期已經係江東嘅貨運重地，一直到民國時期都好興旺噶，因為有碼頭水路嘅優勢啊嘛。水東街嘅房屋係嶺南騎樓風格，中式嘅屋頂，門窗又帶住啲西方裝飾嘅細節喎，加埋騎樓嘅結構，適應嶺南多雨潮濕嘅氣候。好有特色㗎，入面有老店鋪、新食肆，可以買杯奶茶或者享受下惠州嘅地道小食。聽講夜晚亮燈之後仲靚仲熱鬧啊！不過我哋今日就唔會留到咁夜啦。行到3點鐘，又向下一站進發。約莫50分鐘車程就嚟到惠陽嘅海天堂博覽館。到咗門口，第一眼就見到好多金田龜慢慢爬下啦。講解員話呢啲龜係用嚟展示嘅，係唔會劏嘅。唉，真係同龜唔同命啊！展覽館入邊展示咗海天堂嘅歷史同埋一啲龜苓膏嘅小知識，最後仲有得免費試食添，冰冰涼涼，甜而不膩。中意嘅仲可以用優惠價買返屋企添。好啦，食完龜苓膏，差唔多下晝4點半，係時間執包袱返深圳啦。約莫1個鐘車程就返到去羅湖口岸，睇下個錶先至5點45分。我哋就喺呢度散團啦。好啦，等我總括下先。今日行程日嘅景點呢，都係舊景點，相信好多朋友仔都去過噶啦。但係勝在行程夠緊湊，食用都唔錯噃。最吸引嘅當然係個價錢啦，38蚊玩足一日。如果約埋啲朋友仔一齊行下舊街，睇下風景，吹下水，順便聚下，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啊！我仲有一個好有趣嘅發現啦，呢個團好多獨行俠，一個人報名參加，全程自己逛自己睇，唔使遷就人，又幾逍遙自在喎。好啦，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。喂，記住點讚、訂閱同埋分享啊！多謝你哋嘅支持，拜拜。